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款清熱下火、消腫又消炎嘅湯水啦。首先呢，我呢度就準備咗一條嘅粟米啦，咁我會將佢切成一嚿嚿，跟住再由中間破開咗佢嘅。因為粟米芯呢係純天然嘅消炎消腫藥嚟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將粟米切開咗佢，令到佢芯嘅功效更加容易融入啲湯度咯。紅蘿蔔啦，佢唔單止有清熱解毒嘅功效啦，另外呢，佢仲可以幫我哋提高身體嘅免疫力㗎。我呢度都係準備咗一條嘅紅蘿蔔啦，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蓮子佢就男士女士都啱食嘅，佢對於心血不足引起嘅心跳啦、失眠啦同埋多夢呢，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嘅。咁我呢度用咗大概80個 gram 左右去咗芯嘅白蓮子啦。薏米啦，佢有非常之強嘅去濕清熱功效啦。另外呢，佢仲有排膿消腫嘅功效啦。對於風濕鼻痛嘅症狀呢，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㗎喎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啦。熟薏米啦，佢嘅性質比較平和啦。咁生薏米嚟講呢，我都略嫌佢有少少寒涼嘅，所以呢，我會用啲熟薏米嚟調和翻佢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咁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15個 gram 左右啦。花豆啦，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維他命 B 啦，即係話呢，佢對於痱滋啦、唇瘡啦呢啲嘅症狀呢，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同埋修復作用㗎喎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啦。腰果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蛋白質啦，可以幫我哋平衡血液嘅黏度啦，調節血脂啦，仲有軟化血管嘅功效添噃。咁呢度呢，我大概用咗80個 gram 左右啦。最後我會落多2粒養肝又安神嘅蜜棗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啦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喺煲呢個湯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呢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啦，咁以上嘅乾品呢，喺煲湯之前我都唔建議去浸佢嘅，只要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最後我會擺多幾片薑落個煲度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至到3列左右嘅水落嚟啦，跟住我會將個湯煲滾咗之後，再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咁快個湯就已經煲好咗啦！個湯嘅香味係好清香嘅，因為佢夾雜咗粟米同埋紅蘿蔔嘅香味啦。睇下個湯色，少少奶茶色，非常靚。呢個湯唔單止清香宜人，而且味道非常鮮甜，大人小朋友都啱飲㗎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咁好味又健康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